Hello，大家好，歡迎收看玉兄弟。我今日啦就發咗一個好得意嘅貼喺 Flash 嗰度咧，就發布咗咧我自己張相同埋另一個香港大明星姜濤張相合二為一嘅一個拼圖相啦。標題就係一個香港普通人同香港大明星嘅分別。咁其實冇講啲咩啊，跟住咧即刻惹來咗姜濤嘅粉絲嘅攻擊，又話你死緊啊，跟住又話姜濤好靚仔嘅，呢樣那樣咁樣。大佬，我都冇話姜濤靚唔靚仔，我冇同過佢比較過啲咩，就咁話一個普通人同一個大明星，你哋即刻自行腦補又話我想同佢比啊，又話你靚仔過佢咩咁樣諸如此類。但係實際上下面真係有人留言話我靚仔啲。咁其實靚唔靚仔唔緊要嘅，我覺得作為一個男人最緊要有才華有本事。姜濤個樣我不言自評，其實客觀咧有好多人都話佢噶啦，死肥豬咁真係死肥豬啊嘛，係咪先？你肥啊嘛，咁你作為一個藝人，你唔減肥，你對唔得住支持你嘅粉絲咧？咁如果因為呢個貼咧引發一啲對你嘅不滿嘅攻擊咧，其實都係鞭策緊你，係咪先？所以你要感謝我，係咪先？我發呢個貼引嚟嘅蝴蝶效應係咪先？真係靚唔靚仔喎？咁老實講，我覺得你唔夠靚仔嘅。咁我自己都唔係特別靚仔嘅，好老實講。但係如果兩者相比，咁有啲人都真係話我靚仔過你嘅，咁你係咪應該檢討下咧？係咪先？不過一樣問題咧，根本對我嚟講不成問題，係咪先？都係嗰句，男人使鬼靚仔咩？最緊要你有才華，係咪先？你唱歌掂嘅，但係又唔係你人肥歌雞又冇賤，真係唔知你想點。仲話藝人喎，最慘就係你呢種咁嘅廢柴咧，仲可以喺樂壇度生存到，而且你舉行嘅演唱會咧都可以奇奇爆滿嘅。咁我覺得真係成個社會現象咧係非常之九唔搭八，真係嘅。應該得到呢啲咁嘅榮耀嘅人咧，值得擁有呢啲咁嘅榮耀利益嘅人咧，完全係被淘汰晒嘅。反而你呢啲咁嘅廢柴咧，就即係搶咗個位，霸咗個位咁多年。係嘛？對唔對得住一啲有才華、有實幹嘅人咧？係嘛？所以即係呢條片咧，唔係話我單止話你，而係話咧成個香港嘅社會現象，知唔知啊？亦都希望你睇到我呢條片咧，就點舉下流同減肥，即係唔好話你自己練歌啊！我覺得你呢啲咧天賦咧個天花板好低嘅啫，係差唔多就差唔多嘅。跳舞你唔使講，你減肥先啦，咁論盡，即係我驚你咧，仲要轉身都冇仆街係咪先？真係唔係講笑，係嘛？所有嗰啲咧。姜濤粉絲想攻擊我咧，come on 啦我心理素質好高嘅，見一個鏟一個，係咪先？文字潔癖，就算真係有嘅，我亦都唔驚你，係咪先？唔通真？